一對新人雞咁腳咁上車，趕住走，正常啊。但呢位大叔咁樣跳喺車頭冚，架車仲繼續揸，咁啊唔正常啦。唔通係搶新娘？只係答啱咗一半啫，其實係搶錢先真啊。內地結婚咧，經常都鬧出呢啲匪夷所思嘅事啦。咁今次喺河南信陽就發生一宗有傳新娘阿哥喺大婚當日臨時向新郎要求加碼188,000人民幣嘅禮金啊，即係差唔多200,000港紙。於是雙方啊發生爭執，新郎咧就冇即時悔婚，而係強行帶走新娘。至於趴喺車頭咁嘅就係位搶錢嘅新郎阿哥啦。據聞雙方因為臨時加禮金而爭執嘅期間咧，其實新娘已經被逼得兩度上屋頂，好彩新郎最後成功勸服到。咁當地核區派出所喺10月5日就證實呢段結婚嘅鬧劇係真有其事啊！事後公安部門對新娘嘅哥嫂訓戒或者拘留。